呢隻湯啊飲落啊生津回甘，滿滿嘅草本芳香啊，舒服嘅打雞針啊！ Nice！ 哇，三叔呢兩日黐立立嘅，周身痕啊！有冇屎忽痕啊？你先屎忽痕啊！當然啦，廣東天氣過完年係經常湖南天，濕濕立立、黐立立，所以而家我問你有冇屎忽痕？屎忽痕啊冇，攰嗱嗱啫，周身唔聚財啊！咁啊，打阿叔啊煲翻個汁魚麵一層，等你止止痕，去晒啲鹹濕佢。好啊！用到嘅材料我擺喺視頻嘅上邊，你哋截圖保存。汁魚咧，將嗰啲幾千蚊一斤嘅魚翅全部去晒佢，開二搞正，爽過買大爽。下邊咧我哋處理下嗰啲麵因循嘅，麵因循咧好多沙嘅，木棉花都要洗下佢嘅。木棉花又冇乜沙，只不過有塵啫，反覆咁洗佢2、3次，咁就乾淨啦。哇，真係好多沙喎！難得阿叔騙你嗎？啲排骨靚排骨嚟嘅，土豬排骨嚟嘅，咁乾淨得啦，唔需要飛水。下邊我哋煎下條珍珠先嚇，煎佢個汁魚出嚟，煲出個湯就會香啲。煎煮上嘅唔黐底，一定要燒到隻鑊夠興，興佢辣雞先好落油，否則就會黐落。晒青煙啦，咁啊閂埋火㗎，熱鑊冷油啊，咁啊晾下佢。呢個時候落住，想黐都冇得黐啊！唔使喐佢嘅，慢火煎下㗎。你想個湯奶白色啦，一定要煎透啲，煎透之後降返水落去，咁啊白雪雪啦。煎咗有分2裝嚟，應該啲煎都金金黃黃㗎啦，反轉佢睇下。好啦嘅，都係慢火煎下先。而家係夠火力㗎啦，彈啲滾水落去。哇，你個湯咁少，夠邊個飲啊？呢度仲有㗎嘛？蘸水咧，唔可以一下蘸晒落去嘅，慢慢蘸落去先至夠奶白色嘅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洗咗個排骨抌佢落隻煲，煲一陣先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將所有嘅材料咧放佢落煲湯袋。做咩要笠住佢啊？一笠住㗎啦，啲麵因循好多碎嘅，同埋有魚骨，係嘛？一塊個果皮啊，2隻個蜜棗，3塊個薑片，咁包住佢飲起身個湯咪絲滑好多咯，好似戴咗套咁咯，安全咯。你湯係奶白色啊嚇，咁我哋就剷起啲魚嚟。一樣打埋包裝，咁樣搞咧，小朋友都可以放心飲用。又好啊！即擺明阿叔嚟當正你小朋友住啦。咁錫我嘅？妖，不嬲都錫你嘅。紮好之後抌佢落煲，將啱先個魚湯一齊倒埋落去，咁個大火扯佢20分鐘之下，轉細火煲1個鐘，開油。話咁快就時間到，開蓋。哇，滿滿個草本芳香啊！哇，原本白雪雪嘅湯變成咁嘅，天氣都有變啦，落咗啲料落去，肯定有識變嘅嘛。唉，好靚！你嗰對嘢要唔要織出嚟㗎？呢袋嘢唔使，飲晒湯慢慢再揸佢，汁都撈埋。好啦，湯個火力就夠啦嚇，一鹽8味先啊！開飲，靚妹，呢煲湯如果你飲晒啊，包括你男朋友啊，想濕都冇得濕啊！